OK 啦，而家呢個就係我哋嘅續下集。嗱，上一輯我哋就拍呢嚿，咁下一輯咧我哋拍呢嚿啦。係啦，咁咧呢一嚿咧就40蚊嘅，冇咁貴，兩嚿加埋就40係啊，兩蚊。嚿加埋40蚊，咁呢嚿就30啦，咁就咁樣啦。係超貴。超貴㗎，我哋係呢個喺泰國買翻嚟。嘅，咁係訂翻嚟嘅，即係我朋友啦去咗泰國咧，跟住佢買俾我嘅，跟住咁樣啦。我哋係用港幣60蚊買呢嚿翻嚟。咁我依家20蚊賣俾你哋啦，好平好平。係好多，好拉。有一個玫瑰花香味。因為某啲原因，其實40歲以上嘅女如果大家想要嘅話，可以 WhatsApp 想知道點解咁好買？可以 WhatsApp 55478216。跟住咧，如果面交咧，淨係可以喺華富村同埋香港仔嘅啫，其他地方咧要睇下咩地方。來回，如果其他地方咧就我哋要來回車。如果有允許準許嘅，我哋先會計嗰個車費。今日我哋就 sell 完啦，拜拜。